顏色啊，各方面嘅嘢係真係色香味美㗎嚇。阿師傅同阿富哥過嚟，今晚整6個菜，一個咧就係松茸浸雞，一個咧就係我個拿手好戲白鹵水乳鴿拼掌翼，一個係雙蛋浸麵菜，第4個咧就係 XO 醬炒勝瓜，第5個咧就整個韭黃肉絲絲麵，仲有個蝦金沙大蝦，先整咗個松茸雞湯。唔好咁猛火，慢慢浸佢，2到3分鐘就熟啦。白鹵水乳鴿拼我哋嘅白鹵水鵝掌翼。第2道菜搞掂，第3道菜金沙大蝦。唔知油溫夠唔夠嘅時候咧，咁樣放落去，即刻起泡嘅，放落去。而家第2次炸脆佢，蝦均勻咁黐晒啲鹹蛋黃上去，搞掂金沙大蝦。第4個菜就係 XO 醬炒勝瓜。XO 醬。OK。第5道菜雙蛋浸莧菜。千祈唔好冚蓋啊！一冚蓋就黃冚冚噶啦。個菜好，我哋煎咗隻好靚嘅太陽蛋，放落個面度煎咯。而家煎面啦，準備翻啦喎。個面先好啦。嗱，頭先我豬肉咧拉個油嘅，而家爆佢。嗱，有湯咧落湯，冇湯落水得噶。一韭黃一見火就熟噶啦。第6道菜韭黃肉絲絲麵，搞掂，開飯。咁啊，節目嘅尾聲咧，咁啊迎嚟咗我哋嘅司徒法正大師啊！哇！哦，多謝師傅，多謝師傅。師傅，你係喺邊度趕翻嚟嘅？我喺深圳好遠啊！啦。哦，有咩咧？你可以點樣介紹我哋咧？先食呢啲，嗯，呢個係我哋粵菜嘅一個名片嚟㗎啦。係。呢個白鹵水咧，就喺我哋嘅老東家白天鵝咧，已經係沉澱咗40年嘅品種。哦，啊，係。試試，師傅俾啲意見，師傅。我自己對食嚟講咧，我就都好中意㗎嚇。其實最主要一樣，呢個味道咧係另外一番嘅味道嚟。個味道咧真係師傅講得好啱。呢個清香比較唔似一般鹵水佢濃郁㗎嘛，呢個係清嘅。食嗰啲潮州鹵水等等啲比較有色味嘅咧，越食就越鹹。食下你就可能要飲水啊、飲湯去解咯。但係呢個就唔會，你食極都唔會鹹。佢嘅做法係有個區別。